今日出發中山嘅神灣鎮啊，除咗摘菠蘿之外咧，佢成一間好多本地人幫襯嘅農莊。聽講佢個中山三寶同埋西江河鮮好正喎，我哋支持佢。我哋到達神灣鎮啦，熟悉嘅感覺，熟悉嘅味道啊，吹陣風都特別有 feel 嘅。有冇神灣嘅朋友推薦下地道嘅美食啊？嗱，到咗啦，德記飯店中山三寶特色菜。港珠澳大橋同埋深中通道開通咗之後呢，喺大灣區開車過嚟神灣都係1個鐘左右車程啊！我哋入去睇睇有咩食先。呢度神灣菠蘿都有啊，等陣點翻份食下先。你好，老細，幾多位啊8位有冇房啊？今日有啊，後邊3房啊。哦。老細食啲咩啊？有咩招牌推薦啊？試下我哋西江河鮮啦，有西江雜魚，有河蝦，有肉蟹、膏蟹、烏魚，仲有啲蝦辣。全部都係西江河鮮喎。係啊。我見個招牌係中山三寶係乜嘢呢？紅燒乳鴿咯，生爪禾蟲咯，豉汁蒸脆肉丸。可以啊，各嚟一份啦。好啊。河鮮有咩推薦呢？西江雜魚啊，攞嚟果皮蒸，仲有我哋嘅河蝦，白灼河蝦。8個人攞幾多度呢？1斤就夠啦。呢個蝦辣可以點整啊？蝦辣又可以用蝦辣膏炒飯。即係擠咗啲蝦辣膏出嚟炒飯。係啊。仲有咩特色菜推薦啊，老闆娘？試下我哋嘅蒸三乾啦。乜嘢係蒸三乾啊？用嗰啲瀨尿蝦乾、倉魚乾同埋嗰啲白飯魚乾蒸嘅，跟住試下我哋個蒜香豬手啊。即係都係招牌菜嚟嘅。椒鹽啊，我哋個新菜。椒鹽串香豬手。係啊。試試個先，試試呢個先。試下我哋燒鵝啊，明爐燒鵝。即係燒鵝都係自己燒嘅。係啊，自己燒噶。即係每日新鮮現燒嘅。係啊係啊。咁啊，整半隻試下啦。好啊好啊。試下我哋鯽魚羹啊。乜嘢係鯽魚羹咧？有蓉羹咁咯。即係攞嗰啲新鮮嘅鯽魚整嘅。係啊。咁啊，試試。好。咁啊，其他等你安排啦。好。今晚呢餐神灣特色農家菜真係既豐富又夠吸引啊！先試下佢哋招牌嘅中山三寶啊，有一個紅燒嘅石岐乳角、生炒嘅神灣禾蟲、豉汁蒸東星脆肉鯇魚腩。嚟中山梗係要食石岐乳角啦，一定要成隻上搣開食喎！搣開隻皮睇睇先，哇，爆晒汁啊！有個椒鹽再食。哇！果然係中山食乳鴿咧，係特別正嘅。佢冇騷味咧，係特別嫩滑嘅，而且火候啱啱好啊！缽仔禾蟲我經常食啦，今日試下生炒嘅神灣禾蟲。聽講神灣嘅禾蟲咧，比其他地方嘅禾蟲都要好食啲嘅喎。做法方面都好講火候啊，佢係放咗韭菜苗咧去猛火爆炒嘅喎。哇！係滿口蛋白質嘅味道啊！爆漿嘅感覺啊，搭配咗韭菜苗咧，係特別提起個鮮味嘅。豉汁蒸脆肉鯇魚腩咧，又係一道中山嘅特色菜啊！整嚿魚腩試下先，飲一個汁底，脆肉鯇咧個肉質會特別 Q 彈啲嘅喎。食落去特別爽脆鮮啊！吸收咗豉汁嗰種香味咧，好正。呢個西江蒸雜魚咧，入邊有游水嘅黃腳臘啦、金股啦，同埋一個倉魚。試下蔡生話最好食嘅魚啊，黃腳臘啊，睇睇清蒸嗰度翻嚟咩味道先。我放咗陳皮絲落去蒸嘅喎，飲個豉油。黃腳臘嘅味道咧係特別有辨識度嘅，特別鮮啦，而且肉質咧係會實淨啲嘅，搭配咗陳皮絲呢種香味咧，好正喎。白灼嘅西江河蝦咧又係跟水巡嘅，而且有咁大隻咧，真係可遇不可求嘅。我哋搣開佢試試先，一撳個鼻甩殼啊，證明夠晒新鮮啊！想食真味道咧，就乜嘢都唔好飲。我中意食鹹嘅，梗係要飲個豉油再食啦。係特別鮮、特別爽、特別正嘅。自養嘅蝦咧係冇得比嘅。呢個蒸三乾咧係我哋德記嘅特色菜啊！我之前都未食過啊。入邊有瀨尿蝦乾啦、金倉魚乾啦，同埋白飯魚乾啊。試下個倉魚乾，個肉質都好厚啊！鹹香嘅，個肉咧都好有質感嘅，唔錯。神灣嘅燒鵝今日點咗半隻，連埋髀上試下最中意食嘅燒鵝髀先。哇！真係脆到黐晒皮啊！而且個鵝咧肥手適中，佢係應該果木燒嘅，會好香嘅。再試一個鵝胸肉嘅位置啊！
飲呢個我哋廣東人都中意嘅酸梅醬嚟食。飲咗酸梅醬咧，甜甜地、酸酸地，呢個真係特別有老港味啦。呢個蒜香豬手係老闆娘推薦嘅，係攞油鑊炸到佢金黃色再上台嘅。我睇下每一嚿咧都炸到金黃嘅。你可以睇睇先。哇！出邊炸到金黃色，入邊仲係好嫩嘅喎。試下先。哇！呢個口感真係酥香脆啊！而且個豬皮咧係炸到佢好 Q 彈、好入味嘅喎，真係正啊，好開胃啊！呢道菜個名好特別啊，叫做有頭有面啊！亦都祝屏幕前嘅觀眾有頭有面啦。佢係攞粥水咧浸熟咗個豬頭再上台嘅喎。我哋搞一嚿豬面肉試下，飲佢哋嘅靈魂嘅沙薑豉油。好嫩滑啊，而且特別有豬肉嗰種香味，唔錯。呢個鯽魚蓉羹咧，又係一道好有特色嘅粵菜啊！做法方面好有功夫㗎，係要將個鯽魚咧拆咗肉，再熬成羹嘅。整啖試試先。哇！估唔到個味道咧係好鮮好濃郁嘅，加咗檸檬絲落去咧，特別提起咗魚嗰種鮮味。嚟到神灣，梗係試下當造嘅蝦辣膏炒飯啦！正所謂10斤蝦辣得1斤膏啊，炒埋得個啲啲嘅啫。睇睇味道係點樣先。而且佢哋嘅廚師火候控制得好好啊，炒到火粒分明，金黃色嘅。好香好鮮啊，好有嗰種蝦辣膏嗰種特別嘅味道啊！佢會比蟹膏咧會鮮好多個級數喎，推薦大家去試下。飯後水果梗係要整翻嚿當造嘅神灣菠蘿啦！神灣菠蘿咧唔使飲鹽水嘅，直接就可以食啦。試下先。香脆清甜啊，特別有菠蘿嘅香味。呢餐神灣農家菜咧真係既有特色又抵食啊！你睇下香港車都過嚟幫襯啊！中山仲有咩好嘢食咧？記得話我知啦。